睇下先，有個新 email 喎。哦，Eric 哥哥直播中錄一段 jingle 咩啊？一口氣10秒讀晒啲內容，我哋挑機啊！啊好，怕你啊，試下先。埋嚟睇，埋嚟揀，每次拉碗咧，大堆嘢一定唔會爛嘴嘅，大家開心有玩。就算得我同你嗶哩吧啦又一晚，齋睇唔買，一個 weekend 一次不見不散。寶都未老啩，你嚇我唔到嘅 Eric。哇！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嗱，呢個直播咧就相當之奇怪啦。你大家睇下點解？哇！環境咁靚，仲有位美女坐喺我隔離咧，究竟靠乜東東咧？就因為大家都睇到啦，咁多Costco 嘅小食已經擺晒喺度啊！嗱，通常啲小食咧係大人物幫我食嘅，咁但係今日請咗個真係感激為食妹，係以一個即係第三者嘅身份，哇！嗱，佢食出俾大家睇到嘅效果啊，大家都信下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嗱，其實今日咧現場其實都我背後好多觀眾，喂，大家俾啲聲我聽下啦。喂，真係感謝晒，咁就得。就係現場觀眾嘅最重要嘅反應啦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個咧係一個試食會嚟嘅，咁我想咧除咗我身邊一個試食員，感謝你啊，阿明啊，咁亦都咧想分晒啲小食咧俾大家嘅，咁啊即係破天荒啦，咁大家成日都見到咧，我哋咧去 Costco 推住架車仔，下下都有嘢食嘅，但係食完食飽，大家又冇得食，係咪好慘啊？睇完直播又冇得食，聞唔到嗰陣味，係咪？又食唔到嗰啲味道，唔開心啊嘛，所以今日咧share 晒俾大家，等大家咧有得食下先，好嘛？好啊，嗱，事不宜遲啦，幾老土啊呢句，我哋先開樣嘢先。不如現場觀眾，你想食咩先啊？指啊，左邊、右邊、前邊、後邊，冇所謂嘅喎。中間邊個啊？咩脆脆嗰啲啊？係咪啊？Make good 阿明嚟攞呢份嚟。呢個係啦，我哋現場拆開佢，好啊。首先現場觀眾話食呢個先 ，OK， 我哋先拆開佢。嗱，呢份 Make Good 咧嘅特別之處咧，佢裡面有24包，咁同埋咧獨立包裝，係啦，全部獨立包裝。你開嚟食啦，唔使咁生我噶啦。我唔係氣啦。係咁呢啲 Make Good 咧，通常佢哋出得咧就係咩咧？所謂嘅健康產品啦，因為咧有咗燕麥喺裏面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嗱，我俾個近鏡少少俾大家睇下嘅。哎呀，點啊？阿明，好唔好食啊？煙韌咯。除此之外咧，唔甜。有啲嗰啲叫咩啊？提子咁嘅嘢，幾好味。係淡口啲嘅。OK，其實咧個包裝已經寫出晒咧，究竟有啲乜嘢生果啦，啲咩味道咧出嚟噶啦。好啦，我都知道咧，現場觀眾咧睇到，哇，唔係啊嘛，謝啦，阿明姐有得食，大家都冇得食。嚟，我哋揾個特派員 ，OK， 好，順豐特派員分俾大家食。食唔食？我要你食，點解咧？就因為食晒成包。唔使嘅，唔使食晒成包嘅。只不過咧，我要你話俾我哋嘅聽眾聽啊，觀眾聽咧，究竟你覺得好唔好味啦？淡口啲咯。純粹係韌得滯咯，我嫌佢韌。哦，你嫌佢韌得滯嚇？咁其實健康產品咧都好難係哇韌得滯。即係煙韌韌。即係一個牙會比較攰咯。係啊。哦，咬耐啲。係咪會飽肚？係呢啲係會飽肚嘅。係啦。嗱，阿咪，你攞翻包 Make Good 嚟俾我先啊！好啦，嗱呢一包，唔緊要，一包，喂，169蚊啫。嗱呢個價錢咧係包由加拿大直接運到嚟香港，咁啊香港咧就要俾香港嘅到付噶啦。OK， 169蚊啊，就係呢一包 Make Good 裏面咧就有24包嘅細包裝。好啦，喂，嗱
趁大家仲食得咁開心嗰陣時咧，我哋繼續食。繼續。好啦，你到阿明，到你任揀。我揀好，前邊。呢個，哇！好多女士都中意嘅。我特登買翻嚟㗎。全部都係啦。係，梗係啦。啊，呢個真係，我又開。梗係要你開啦。嗱，呢一包咧好明顯啦，朱古力芒果包住朱古力，咁咧基本上sorry，唉調轉，唉真係咧夜深啊！喂，如果咁樣咧，嗰包嘢就唔係咁平噶啦。啊？誒，仲有個封口嘅喎佢。係，佢方便咧就係、個包裝裏面咧係有個 zip 嘅，咁啊大家咧食唔晒咧，咁通常都食唔晒啦，冇可能食得晒啫，食包咁大，咁就可以咧 zip 翻佢，係一個咧密實袋嘅設計。哇！黐住。係啊，佢黐住個係朱古力包住芒果，啱唔啱啊？唉，真係。哇！喂真係喎。芒果包朱古力。係，喂 Eric 哥哥啲 gram 買咁受緊嘅，大佬粒亂㗎。芒果、朱古力。好嚟嗱，呢一包幾重咧？580 gram 即係磅半。如果有興趣咧，179蚊啊！點啊？呢一個得唔得啊？朱古力都幾濃。濃烈嘅朱古力。佢仲不過我就覺得佢冚咗個芒果味。係。好嗱，咁我阿順豐唔該你啦，幫我送出去啦。我大家試下啦喎。嗱，呢一包朱古力咧179蚊啫，有磅半咁多。咁啊，最主要咧就係朱古力味重啲，係嘛？芒果味就淡啲啲。好啦。但係佢個朱古力味唔係甜咯，係係純，即係啊，係純好純嘅朱古力味。好純嘅朱古力味啊！喂，純嘅朱古力唔平啊！係啊。係，未夠黑嘅朱古力。好啦，呢個時間，我哋繼續食啦。好，繼續揀。下一件，你想揀邊個啊？你話啦，你中意啦。咁中餐咯。哦，又係燕麥嗰啲嘢。哦，燕麥又係啲健康嘢啦 ，Keto， 仲要 Keto， 做咩啫？喂，現場觀眾，下一個，好冇？入咗鏡啊！唔緊要。啊，入咗鏡。唔緊要。好，我哋健康啲先啦，現場觀眾啊。好，下一款呢款 Keto 咧，犀利啦！哦，實在太多啲淋沈嘅嗰啲嗰啲種子。好，嗱，陣間我數下有啲咩種子。係咪撈牛奶嘅？嗱，你真係講得冇錯啊！即係有啲西人咧係攞住呢份嘢嚟撈牛奶嚟做早餐嘅。係啦，當 cereal 咁食。如果你唔撈牛奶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就咁食。好嗱，等我講解下呢袋嘢有啲咩啦。其實咧個圓圈都講咗啦，不過咧我係咁以等近少少，係咁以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嗱，裏面有啲咩咧？有 almond 啦，有 sunflower seed 即係太陽花種子啦 ，pumpkin 啦 ，pumpkin seed 啦，亦都有亞麻籽啦，同埋 coconut 嘅。點啊？試食明？食咗甜得滯咧，呢啲冇味。哎呀，我哋撈得太多啦。應該逐步嚟，唔好就咁溝咯。又係依家變咗我食唔到味啊！哦，唔緊要，但係好脆口。咁即證明咧健康啊！喂，健康咧先冇味道噶嘛。其實呢一包幾重啊？俾我睇先，600 gram 即係磅半，179蚊呀。咁都係啦。咁咧係運到嚟香港，然後跟住咧大家就俾順豐嘅運費啦。好，我哋又要嚟順豐特派員 thank you 你啊！邊個啊？呢個係有分啲係啊。好，咁啊又繼續啦。哇，犀利啊！跟住係呢一包啦。好，呢一包裏面咧
其實都係有獨立包裝嘅。啊呢包好味啊 ，Kido 好味啊嘛，係啊有現場觀眾話好味啊 ，Kido 個包啊，咁亦都係健康嘅。有椰子味、椰子油啲味嘅。好哦，呢包好可愛喎，貓頭鷹啊，貓頭鷹。嗱呢款嘅朱古力食品咧，其實係 sell 啲咩嘅咧？佢係 sell 啲話俾你聽，嗱有呢一個嘅咖啡因嘅。咁點解佢要包咖啡因裡面咧？就因為佢係等你咧食咗之後咧會提神嘅。哦，會唔會唔同味㗎呢個？等我睇下先啦。有係啦，呢度咧係啡色呢一隻卡毛味。好，黃色呢一隻就係 peanut butter，就係呢一個咧花生牛油味。我要嗰個。哦，好，嗱你食少少好啦，嗱，一陣間你瞓唔着咧，唔好關我，你唔好打電話俾我啊，真哦，係。唔會，有咩佢瞓著？有咖啡。係啦，因為咧佢其實咧就等於你半杯咖啡咁樣嘅嚇，咁就等你咧就冇咁易瞓覺提神。嗱，邊個 office lady 買啊啱啊嚇？你做得悶悶地，一百先啊！一百先，我哋鎮定啲。點啊？反應如何啊？感覺如何啊？唔係好甜，冇咖啡味。咦，咁咪好咯。係喎，冇啊！佢唔係咖啡嚟噶嘛，佢係朱古力嚟噶嘛。哦，唔係朱古力咖啡。唔係朱古力咖啡，佢其實係朱古力。入邊有軟心喎。咁啊軟心咧，應該嗰部分就係卡毛啦。幾好味。嚇，你會唔會過分甜？唔會。最重要。唔知係咪我中意食甜，但係嗰種甜唔係嗰種話淨係得啲糖嗰啲咁樣樣咯。試下咗。好啊！現場觀眾真係啊，你睇下，好期望啊！要講咁耐係咪先？等我同阿德嚟試把啦咁。咁即係證明試食明咧，佢嗰種嘅即係認真啊！真係好認真。講啲唔講啲，咁先引到你啊嘛！咪係咯，哇！咩個樣？我知個樣。啊，好啦，呢一包嘅貓頭鷹朱古力，嗱，貓頭鷹朱古力就翻嚟啦。OK，嗱一包裡面咧，就一大包裡面咧有幾多包啊？有32包仔。咁32包仔咧，一包喂179蚊咋嚇？翻 office 嘅 OL 們買翻包 ，OK， 包你夜媽媽做到12點都成隻貓頭鷹咁。喂，其實做到貓頭鷹咁係咪即係唔眼瞓啊？哦，係啊。好啦，我哋又下一樣啦。你想開邊樣啊？係呢盒。哦，呢盒啊，呢盒我個女就中意食啦。糖嚟嘅，其實係啦。好嗱，嚟陳咪啦，梗係啦。哇咁實嘅咩？係喎。好，咁我幫手啦。掂，好，打開佢先嚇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呢個鏡頭啊。好，跟住我整個近啲嘅鏡頭俾大家再睇下。嗱，裡面咧，哇，係咁多嘅。好嚟，又試下咯喎。哇，又有唔同嘅喎。係兩隻味道。哦，藍莓、士多啤梨。士多啤梨同藍莓。好。咁裡面有幾多包咧？等我睇下先嚇。嗱，你慢慢食。一盒裡面咧36包，每包20 gram， 即係一盒咧就720，一盒720 gram。啊，成盒咧都係219蚊啫。軟糖。係。你食緊嘅係藍莓。藍莓 blueberry。有冇 blueberry 味啊？少少。少少。好咬。會唔會太甜啊？唔會。最重要有少少黐牙，唔酸。士多啤梨唔知算唔算？我算埋佢咯，你唔可能介意士多啤梨會酸少少。有你，唔該你。分晒俾現場觀眾食，咁先開心噶嘛。好啦，
食緊嘅係士多啤梨。嗯，點啊？士多啤梨好食啲定係藍莓好食啲先？反而係覺得藍莓係酸啲，酸少少，士多啤梨會少少甜。哦，即係兩個比較就係士多啤梨會甜，佢就比較帶酸啲。哦，OK，唔緊要。咁但係兩者佢本身都唔係甜， OK，最緊要呢樣嘢。係啦。因為咧，如果甜嘅真係因為好多人咧係怕甜嘅，食得唔甜唔甜太多甜嘢佢哋唔中意。有啲停唔到口。係一來啦。啊好啊，唔該。最後俾大家睇下嘛。好，唔該你。好嗱，士多啤梨藍莓佢咧個表面就係包咗啲 yogurt 嘅，咁就唔係太甜，亦都唔係太酸，亦都好味。啊！現場觀眾大嗌好味，呢個都好味。好，咁啊真係成功啊！啊，好多小朋友中意，啊一包就有。啊好啦，嚟啦！哦，我哋好快脆噶，好，試食。哦，另一款啦， nuts 幾快脆。好啦好嗱，今次你抽咗邊只？哦，呢只啊，哇呢只好大鑊噶。呢度好大鑊，係啊，幾大鑊？因為咧我好中意食呢啲味道嘅爆谷噶。哦，係哦啊，大鑊啦，係啊，好大鑊噶。我都好中意食啊，停唔到口噶。我要撳住你啦，咁樣。嗱呢包咧，佢係 mix 埋嘅，除咗係爆谷之外咧，佢 mix 埋啲花生啦、almond 啦，好大鑊㗎係嘛？好大鑊，停唔到口。 149蚊啫。呢啲算唔算啊？你食住呢啲先啦。219蚊。你可以繼續食啦。再講啊，哎呀，真係慘喎！你明白咩個大鑊啦係嘛？係啊，嗱，話就話咧係 cinema，即係咧你一路睇戲一路食，咁但係咧唔一路睇戲咧都會係咁食，好慘啊！一包睇幾重先啊？一包係580 gram， 即係磅半，149蚊。咁其實咧嗰個袋口咧都係有 zip 㗎，咁啊等大家即係你停得到嘅嚇。即係好少攝埋仔，因為一打開咧就食晒啦嘛，係咪？咁啊，但係即係佢希望你唔好食晒佢咯。但係比其他之前試嗰啲咧，呢個咧係一定係甜啲嘅，哦，係因為焦糖啊嘛。啊，焦糖。OK，好嚟，唔該你。好啦，大家又現場觀眾又試下啦。大家真係嗱停唔到口，唔好賴我啊！我就停唔到口啦。所以咧，快快脆脆攞走佢，唔係你唔知點算，好慘啊呢隻嘢。好，又下一隻啦。哇，好大盒喎呢個。係嗱呢盒咧，嗱通常我啲朋友仔買翻嚟咧，都係俾小朋友翻學，始終咧係啲小朋友最中意食嘅產品啦。係。係啊，呢隻你唔會大鑊嘅。我唔會大鑊。係，不過小朋友大鑊啲啫。嚇。好。哦，nuts 嚟㗎。係，除咗 nuts 之外咧，M&M 嗰啲。係啊，佢有 M&M 㗎。嗱，我俾個近嘅俾大家睇下。嗱，一盒裏面咧打開係咁嘅。一包包，咁有幾多包咧？28包。咁啊，每一包裏面咧有 M&M 啦，都係啲果仁啊、杏仁啊。都係大鑊。又大鑊啊！我中意食 M&M。哎呀，有 nuts 嘅 M&M。哎呀，咁中咗，真係我唔知點算喎。好。嗱，一盒就有28包，因為都幾重下呢包嘢，呢個嘢都好重，起碼就咁磅，應該都有差唔多4磅，279蚊。哦，佢唔係包入邊嘅。係啦，嗱你慢慢食下先。OK，咁啊，既然呢個時間咧你大鑊咧，我就繼續俾各位嘅觀眾係啦 share 啲大鑊出去啦。我以為冇咁大鑊添。係咪？因為你食 M&M， 你中意食？係啊，我中意食 M&M，因為有朱古力佢甜，加埋有啲 nuts，佢中和咗佢啊，可以。哇！你呢句講得好好喎。即係中和咗佢，更加停唔到口喎，真係。你更加停到，真係好大鑊。死啊！因為哥哥幫大家買嘢翻嚟，好大鑊。真係唔錯。嗱，裡面有 M&M，
有兩款嘅花生，即係咧有花生啦、果仁啦、阿文啦，嗯，咁就係279蚊嘅。好啦嗱，又下一款啦。係咪兩隻一樣㗎？呢兩個？嗱，呢兩隻咧個係同一間公司嚟嘅，啊咁但係咧個味道係唔同，但係兩份咧都一樣價錢㗎啦，199蚊。咁而兩個嘅份量啊、包數咧，睇下先嚇，係應該都一樣啦，係啦，每一盒咧就32細包。先點咁但係咧係味道係唔同嘅。嗱，你而家開緊嗰一盒咧，點開係啊，我哋喺度睇下有咩快啲嘅方法開啊。應該即跟兩支。我記得呢度咧開，呢度係好易開嘅呢個開口，係啦。好，開咗之後，又另一個鏡頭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其實係好方便咧，俾大家去即係儲藏嘅。你咧即係開完之後唔好抌咗個盒佢，咁咧就知道嚇成盒都係呢啲嘢啦。嗱，呢一隻咧，我而家手頭上揸住呢一隻咧係雲呢拿味嚟嘅，雲呢拿嘅曲奇餅。呢個我試唔到喎，揾啲乸唔食。哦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你唔食，我破例我食啦嚇，但我食你唔好話我誇張咧，即係一定好食啊！好，另一款咧係啲燕麥再加呢一個少少嘅朱古力碎嘅，係啦。好嗱，不如你先食先啦。好嗱，有好公平啊，一人食一包啊。好，兩包都係199蚊，咁就係32包嘅，係咪32啊？啊，冇錯，32細包，咁啊都係。小朋友啊，或者係軟腍腍嘅，嗯，唔係硬嗰啲，係唔同。仲食到啲咩味道啊？要考下你啦。食唔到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其實咧佢都係 mix 埋咧咁多嘅生果嘅，sorry 蔬菜啦嚇，蔬菜類。即係而家畫面上面見到嗰扎嘅蔬菜類啦。好嗱，咁我試埋呢一個嘅雲呢拿曲奇啦。大家想係我用呢一個咧誠實啊踏實嘅方法嚟演繹，究竟食咗落去有咩感覺？唔係咁誇張。我誇張啊！哇！喺呢個咧真係天下無敵。全世界食咗咧都冇可能係話佢係唔好食嘅物體。等我食下先嚇，我未食已經覺得真係知道啦，冇可能停噶啦。其實醉咯，雲呢拿咯，係咪？食到開開心心，咁咪買包翻嚟食下啦，係咪？唔係喎，真係幾好食，雲呢拿，我中意雲呢拿。我係試你個包，你食真係我有食。哦，好，得。好啦，嗱，今日真係多謝晒阿40明，同埋咧各位嘅親朋戚友，大家嘅觀眾，即係嚟睇呢個咧 Eric 哥哥咁特別嘅試食直播。其實咧係錄播嚟嘅，但係唔緊要啦。係啦。咁就我哋有機會再咁玩過咯喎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多謝大家，thank you。